啲包銀咪大啲咯。班主啊，係咪啊？係唔係咁講？老爹，呢台戲以後由崔老闆個做晒得噶啦。咁不如我哋翻鄉下耕田咯。師傅啊，唔好再飲啦！就算我一個人擔大旗，我都未驚過。咩班我未埋過？老爹，唔係我哋想唔做啊，我擔唔到大旗嘅咧，以後嗰份做晒得啦。咁做單就夠咯。唔係我哋師傅啊，入咗你呢個戲班啊，唔好你呢個一餐就冇食啊，要化嘅。你只係識打啫，又唔識唱。一人少句啦，大家都係為咗戲班好啫，無謂失禮人啊嘛。隔籬嗰班咩人嚟噶？哦，小和春戲班啊嘛。乜春話？小和春啊。哦，貓叫春。唱戲嗰班啊嘛，個個都識叫春嘅啦。都唔有我哋呢班紅牌阿姑叫春好聽噶。我都去話佢。各位老爺，你嚟做咩啊？希望冇打攪你哋嘅雅興咧。我哋冇雅興，不過有一度地方慶啫嘛。係咯，整兩件會叫春嘅戲支過嚟啦。我哋雖然係嚟唱戲，希望大家尊重啲好喎。佢驚我哋冇錢啊，即係話嗰啲女係高價貨嚟啫。大家都係出嚟撈嘅，咁我哋冇出嚟撈啊，係你啲女出嚟撈咋嗬？冇嘥時間啦。你過嚟咪想我關照你啲女啊？係咯，開個價出嚟啊！我哋俾你起㗎。係啊，老闆公唔使驚喎，開個價嚟啊！驚，我見過好多世面噶啦，不過唔想惹事。人哋話發財立品，你哋既無財又無品，賤人渣嚟啊！死天氣燥流鼻血啫嘛，餸唔好可以叫過啫，無謂唔食飯。你哋係咪想聽我叫春啊？哇！乜咁多件嘅？喂，跟下眼啊，跟下眼啊喂！係正啦，呢件正啲啊，好好啊。係咩？小姐啊，你把聲咁靚，教下佢哋兩個叫床咧。好啊，就算係，我都揾翻件靚嘅。又搞出事啦！我哋快啲走吧啦！老爹，你唔可以咁怕事噶。英姐，你係講得啱啦。我哋快啲走吧啦！喂，你哋打爛晒我啲嘢都未賠錢，咁咪想走噶啦？點解就係要我哋賠啊？你唔賠咁邊個賠啊？我賠條命俾你。算啦，唔好嘈啦。要賠幾多？等我嚟賠啦。唔得，師傅，淨係你有錢咩？我嘅有啦，我賠。我唔瞓你啊！好巴閉咩？好啦，你飲得太多，你醉啦。呢幾日我成日都見你作嘔嘅。我都係落咗噶啦，如果唔係，下個月就見肚噶啦。
你翻去瞓啦，我自己補得噶啦。邊個啊？係我，張老闆。扭到聲都沙埋，唔識飲嘅就唔好學人飲咁多啦。酒咧飲咗會影響把聲啫，但係有啲嘢飲咗會影響個肚噶噃。你仲未醒啊？你咪有咗3個月嘅咩？既然張老闆有咗新記，不如我通知大家，等大家高興啊！沈老闆，唔好啊！喂，沈老闆，大家，喂。現眼報啦，講啦，仲唔話俾人哋聽？我崔燕合有咗，陰公咯，一把年紀先至嚟失聲，冇啦，就算醫翻好都變雞乸聲啦。不過仲有個角色啱你做嘅，就係企喺大馬路嗰個啊嘛。以你嘅名氣，怕都會有啲生意嘅。好彩嘅遇到貴人啦，都會俾多2個錢你。唔好彩嘅，唯有獻世啦。以前你係靠把聲，而家唯有靠色啦，真係可憐。把聲越喊越嗌㗎，失聲啫嘛。又唔係失身，我套就演噶啦，都唔知點算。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失聲啊！咁咪弊？快啲扶佢埋床，同佢換件衫先啦。唉。老爹，咁樣落去唔係辦法喎，不如去請個大夫啦。而家咁夜，出邊又戒緊嚴，好難請大夫噶。咁點算啊？唔通我哋睇住佢死咩？我都唔想噶，再睇定啲先。阿婆，我請大夫，好快就翻嚟噶啦。出邊戒嚴啊！小心啊！咩事啊？大夫，救命啊！沈老闆，阿過已經去同你請緊大夫啦。喂，企度！去走！去邊啊？去救人啊！救人？你唔知而家戒完咩？冇時間噶，放過我啦，唔該你。冇講咁多，帶佢翻。去，唔得噶。我走。追！大夫，坐穩啦。啊！
沈老闆啊，飲咗佢啦，飲咗就好噶啦。沈老闆，沈老闆，沈老闆啊，啲藥係阿過好辛苦同你搵翻嚟噶。好啊。唉。我同你請咗大夫啦。晏秋，飲咗佢啦，飲咗你就會好翻噶啦。人死不能復生，你要顧住身體至好。我哋飲成啊，飲咗就咩事都一了百了。呢幾晚我好似聽到佢叫，話阿媽唔好啊，唔好啊！我好似犯咗罪咁，